我哋劇場咧從來冇呢個流程嘅，即係我哋今晚有一個特別嘅觀眾代表，佢都全程睇咗我哋嘅演出嘅，佢都有嘢想同我哋講。咁我哋咧有請一個特別嘅觀眾代表上場好唔好啊？嚟，有請我哋特別觀眾。Hello everybody 今日都係好開心啊！可以invite 咗基慈來做呢個廣東話嘅專場。我爹哋其實好開心嘅，佢話佢諗住咧 Spicy 唔係一個 comedy club， 係一個 language school。佢話多個廣東話嘅course 同埋 major 咧都係好好嘅。其實我10歲之前諗住自己嘅廣東話都係好好。我 auntie 係上海人，佢 husband 係香港人。10歲之前咧，我 auntie 睇我嘅時候咧，一直同我講廣東話，所以咧我諗住自己廣東話都係好好嘅。跟住10歲呢年咧，我去咗香港。係翠華點嘢叫嘢，嗌嘢，我 auntie teach me 嗌嘢，我嚟唔該我想要架車嚟咁樣，完全唔得但係廣東話都係好好聽，同埋基慈都係。都係好得意，好好笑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廣東話棟篤笑，睇大家。